哇，好熱啊！但係咧點熱咧都唔及咧最近最紅最熱嘅 ZL 咁熱。咁啊，最近就係咧大家都知啦，Nikon 自從出咗 Nikon ZL 之後咧，好多video 嘅人士啦，好多電影廣告人士咧對呢部機好有興趣啦，亦都係咧即係大家都好期待佢有啲咩更新。都話晒 Nikon 係 firmware 大廠啦，成日都會有啲新嘅功能更新噶嘛。咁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咧 Nikon ZL 迎嚟佢第一個更新啦。咁究竟有啲咩新嘅功能咧？帶大家去睇下先。開始片之前咧嘅 like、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啦。咁啊，對於 ZL 啦、對條片啦、對新功能咧，有咩意見全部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討論下嘅，咁記得留言啦。咁今次 ZL 咧就係一個1.10嘅更新啦，咁啊大家都可以喺條片咧睇下咧究竟更新咗啲乜嘢嘅喎。咁今次咧 Nikon 的而且確係聽到大家嘅聲音啊，想更加長嘅錄影時間啦。咁今次嘅 ZL 咧就可以更新到咧最長咧可以6個鐘頭嘅錄影時間咁。咁對於一啲咧需要錄影 event 啦或者會議嘅話咧，咁啊雖然咧即係2個鐘有陣時都夠長啦，但係6個鐘咧絕對咧就係更加好咯。咁我覺得咧錄影時間可以加到6個鐘頭咧，其實都好方便嘅，因為雖然大多數人咧即係喺拍攝嘅時候咧都唔會超過2個鐘嘅，即係就話1個鐘都難啊，其實都好少咁長。但係當然咧有係更加好啦，即係有個更新咗6個鐘，大家可以拍長啲時間。咁其實係個 file 即係長啲咪即係錄長啲，譬如有啲 event 就真係多啲嘅，咁你咪可以有機會錄長啲咯。咁呢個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啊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 ZL 咧之前 power 燈咧係會着燈啦，但係嗰一陣咧佢會慳電熄咗嘅。咁而今次嘅更新咧就可以有翻個功能，就俾大家咧可以長着個 power 燈啦，又或者慳電模式咧去自動熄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如果講呢個 power 掣呢個着燈咧，其實我第一日摸到呢部機試嘅相機咧，已經係好想有呢個功能啊！咁啊，因為其實有陣時我哋即係覺得啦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個雖然係慳電啲嘅，刪咗個 power 嗰個燈，但係如果可以係即係見到佢着燈咁就好啦。咁因為有陣時都想知道有冇着緊噶嘛，尤其是冚咗 mon 啦，又或者有啲情況下都想知道佢有冇着緊。咁呢個可以俾大家一個開關咧，去開閂去，令到大家咧可以揀係啦嗰個嘅開關着唔着燈。咁呢個都係緊要嘅。咁可能咧，大家對RED 嗰個嘅 file 命名咧有啲陌生嘅概念啦。咁其實睇不論係即係電影或者廣告行業啦，即係大家對個 file 名咧，其實都有一定嘅要求啦，或者一定嘅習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佢今次嚟講咧，即係叫更新翻咗呢個嘅 file 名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唔使跟得相機個咩 DSC 啊咩 number 嗰啲，即係唔使跟相機一樣啦。咁呢樣嘢咧都可以俾大家選擇翻。喂，我真係要夾翻 footage 嘅時候，我上啲 file 名大家係一樣嘅。譬如我而家呢部係 A cam、B cam、C cam， 咁我可以跟翻一樣嘅 setting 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係方便好多。咁呢樣嘢當然啦，即係對於可能一般影相嘅即係朋友仔嚟講，或者佢單機作戰，或者佢唔介意 file 名嘅朋友仔，即係冇乜即係 file 需要好大量管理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冇乜真係冇乜大關係嘅。但係佢既然係啦，叫做已經寫埋 RED 個名啦，亦都係即係其實都更新都好簡單啫，咁所以就有呢個功能係覺得係讚嘅，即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但係就要留意翻啦，如果你係拍開即係平時嗰個file 名啦，但係你轉咗嗰個 file 名嗰個命名方式咧，咁大家係互唔互通嘅，即係你 playback 嘅時候睇唔翻嘅。咁大家要留意翻咧，如果你係即係用緊即係舊有嘅制式，咁但係你影咗啲嘢咧，如果你轉咗新嘅 file 名嘅制式嘅時候咧，你 playback 唔翻舊嗰啲嘅，咁你就要咧分翻開啦。即係你咧，即係如果你既然用新名拍，咁就重新再 format 翻張卡，或者真係重新用嗰張卡啦，咁比較少啲混亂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個其實問題不大啦，即係始終我要用新嘅名，咪新嘅一個開始咯，係啦。咁我舊嘅 footage 咪舊嘅 footage 開始咯，咁都唔係太大問題嘅，我覺得。
咁其實 7L 一直都支援咧 Timecode 嘅，咁 Timecode 功能咧亦都可以由 HDMI 啦，又或者係由藍牙啦去過個 Timecode。咁但係有啲即係叫做video 嘅人士咧，就想有個3.5mm 嘅 Timecode 輸入，咁今次咧都終於可以咧更新翻，咁可以利用到 3.5mm 咧去同步翻個 Timecode 啦，咁啊變咗大家咧可以咧用唔同嘅方法去升個 Timecode 啦。咁之前咧拍 R3D_NE 嘅時候咧，大家睇 waveform 啦都有啲少少困惑嘅，因為同平時嘅 N-RAW 啦，又或者 N-Log 咧嘅睇嘅 waveform 有少少唔同。咁所以今次更新咗咧 R3D_NE 咧，究竟佢 waveform 高光位去到邊一度啊，更加容易判斷咧嗰個光暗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今次咧叫做一個更新啦，即係唔算話好大嘅更新，亦都唔係話破天荒咩更新，但係叫做咧，即係如果以firmware更新嚟講咧，已經係即係做到佢應要做嘅嘢啦。咁大家其實咧都可以繼續咧俾意見，因為其實我覺得Nikon咧都係聽緊大家唔同嘅意見啦，亦都係改善緊部機啦，想去打造得即係俾大家更好嘅體驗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要留言啦，亦都係多啲咧向佢哋嘅反映咧自己嘅要求。咁其實佢哋先會聽到咧，即係我哋嘅想法啦，亦都去更新去改進佢哋嘅相機嘅。咁希望今日條片咧可以帶到俾大家睇下咧，即係 Nikon 7L啦，今次呢個嘅firmware更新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出嚟，有咩意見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啊。咁我哋下一次有啲新嘢再同大家傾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